喂，係喎，JY 啊，我想話咧，我見到命盤裏面有身宮呢樣嘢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嗱，身宮咧，我哋俗稱為第13個宮，咁咧就係代表住咧呢個人一生入邊最重視係啲乜嘢嘅，係啦，咁基本上就會喺30歲左右啦，你就會見到嗰種重視嗰種感覺會好浮現出嚟㗎啦。哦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啊，我冇佢嗰個命盤喺手喎，咁我又知唔知道佢嘅身宮係乜嘢咧？知道啦，只要知道佢嘅出生嘅時辰咧，你就基本上知道佢嘅身宮喺邊啦。For example，你嗰個人係朝頭早11點到晏晝1點，又或者夜晚11點到第二朝早嘅1點鐘嘅出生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佢哋都係咧身宮係命宮，代表咩？自我中心，好 stubborn 嘅呢啲人，係啦。咁其次之後咧就係朝頭早1點到朝頭早3點，又或者晏晝1點到晏晝3點嘅人咧，基本上咧佢哋個身宮咧就係福德宮啦。咁嗰啲人咧就會比較重視咧精神層面嘅富足啊，咁樣呢樣嘢佢哋最緊張嘅。然後啦就去到3點到5點朝頭早，又或者晏晝，咁呢啲人咧佢哋嘅身宮咧就會係官祿宮，就好重視工作嘅。咁再落去咧就係5點到7點，無論係朝頭早啦，又或者晏晝啦。咁呢啲咧佢哋嘅身宮咧就係遷移宮，代表住啲咩咧？佢哋好緊張其他人點樣睇佢。咁再落去啦，就係朝頭早嘅7點到9點，又或者夜晚嘅7點到9點咧。嗱，呢班人咧就好緊張錢嘅，係佢因為佢嘅身宮喺財帛宮。OK，咁到最後啦，就係9點到11點，即係無論朝頭早啦，或者係夜晚啦。咁佢哋嘅身宮咧就係夫妻宮，即係呢啲人咧就會好重視感情啦。哦，咁即係如果第時同朋友相處嘅話，知道佢嗰個身宮係咩，咁就知佢最在乎係啲咩。係啊，咁變咗咧喺相處同朋友之間相處，你咪會更加容易，即係知道有啲咩位唔好觸犯到佢哋，有啲咩位佢哋會緊張嘅，咁就會加深大家嘅友誼咯。幼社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share、 like、 follow comment。我哋。